Part A 就係 MCQ，OK， 咁就2分題目，就佔咗20分嘅，OK， 咁佢係10題啦，10題 MCQ， 係啦，佔20分嘅，即係每題2分。咁 Part B 咧就會係 True and False 啦，即係是非題1，咁就都係20分嘅，咁1分題，係啦，咁就其實大家有啲渣啦，嗰度都40分嘅已經，得唔得？咁跟住就分高低㗎啦，剩低嗰60分，因為就係啲你冇得講彩數嘅嘢，就係 short question 啦 ，Part C short question 就30分嘅，咁會有3題啦，跟住咧就Part D 最尾嗰個 case study 咧都係30分嘅，咁就一個 case 咧，咁就細分咗一啲3個咁就會係成個exam paper 嗰個基礎得唔得？嘅話我就OK 好得唔得？跟到啦，呢4 part 都係一般嘅做法，有少少調整嘅。好，咁就呢啲部分你都要識啦，有啲嘢我話收曬少少範圍啦，就即係譬如都問一啲關於即係我哋講一啲 soft tissue 嘅 tissue 咧，我最常受傷嘅部位咧，即係如果拉傷嘅話，拉傷咩咧？咁呢啲你就唔知啦。呢係條拉傷嘅，如果肌肉拉傷，通常拉傷邊個位嘅？呢個位。冰敷係可以用氣管啦。你點解要敷咧？你痛嘅時候你要敷咩？痛啊嘛，其中一個冇錯啦，舒緩啊嘛，鎮痛啊嘛，但係你要識嗰個字啊嘛。咁而家中文就係講個字，鎮痛嗰個字係咩啊？譬如我講analgesic嗰啲就係咩啊？analgesic
咧就係 inversion 啦，咁就會通常係拉上 inversion 啦，咁呢個叫 strategy， 呢個講過啦係咪？得唔得？有冇問題啊？通常係拉上呢個啊 ，ATML 啊 ，ATML 啊 ，OK， 好，跟住足底金我哋要識啦 ，Plantar fasciitis 啲病理嗰啲名咧，如果你係完全唔識，你就係要知道。如果你望住個題目咧，我同你答題目咧，你哋都唔知咩嚟嘅。即係譬如講足底筋膜炎，如果你個腦病到，我覺得你都唔會足底筋膜炎英文嘅，你就知。Plantar fasciitis，Plantar fasciitis 得唔得？咁你要識啦，你要知佢係有啲咩情況啊。好，跟住我哋之前有講過啦，成個你受咗傷之後，就等到唔夠到翻到屋企啦嘛。咁所以講緊 return to sport 啊 ，return to sport 即係分咗唔 phase 啊，我哋復康復術咧分咗唔同階段唔 phase 啊。咁如果講緊呢一個 return to sport 個 phase 咧，你要知啦，有邊幾個 phase 得？嗱，so far 而家講嗰啲仲係我跟住個 flow 去啊，即係話一陣我會再同你講呢個好重點咁去温嘅，就係你要寫得好清晰嗰啲咧。而家呢啲你即係温個範圍知道得㗎，得唔得？你知道你就會簡單啲答到嗰啲，即係啲選擇上嘅嘢㗎，得唔得？咁呢啲你就唔用成太需要嘅，但係你都要知嘅，得唔得 ？return to sport 嗰幾個 phase 你要知嘅。咁你自己温翻啦，第一個 phase 係咩啊？第二個 phase 係咩啊？第三個 phase 係咩啊？第四個 phase 係咩啊？如果你呢個問題完全個腦袋裏面係答唔到嘅，咁你就翻去啦。return to sport 啦 ，OK。好，跟住揾到嘛？跟住咧就係話關於 rehabilitation 啦，我哋講 rehabilitation 即係復康呢樣嘢咧。咁我哋講緊呢個課程係點咧 ？rehabilitation。最簡單一樣嘢啦，我哋講緊係咪個運動員要盡快有快得咁快就要翻去 return play 咧？咁呢個要考考咧，好協考係咪？得唔得？咁呢啲你要知啦。OK， 我哋 mainly 都係想點咧？減少佢再受傷嘅機率啊，令到佢可以盡快恢復翻最大嘅功能啊嘛。呢啲係我哋期望 rehabilitation 嘅概念應該係咁啊嘛。所以概念你要識啦，得唔得？因為你又唔識答㗎。OK。即係講埋俾你聽就得嘅，得唔得？跟住我哋講呢個 PFJ 嘅痛咧係咩形成嘅咧 ？PFJ 係咩啊 ？Patellofemoral joint，Patellofemoral joint，OK， 即係呢個膝頭哥啦，膝頭哥呢個 Patellofemoral 即係呢一個 ，OK， 即係呢個叫做大腰骨上。即係飛埋你喺度啲大髀骨啦，係啦，同埋呢個菠蘿蓋之間呢個關節嘅痛，通常係點樣嘅？即係最主要係啦，即係我都再傾點樣做先啊？冇關聯啊！之前有講過喎，記得。係咪後腿肌係縮啊？定還是係你嘅 possibility 係好啊？醫生會唔會係啊？你講咗啲類嘅嘢啦，你講嗰個四頭肌嗰個部分係咪？太極拳通常係咩？通常有啲咩啊？通常都係啲肌肉嘅變化會造成咗呢一個 PFJ 嘅痛㗎嘛。乜需要包得唔得？乜需要包嚟造成嘅痛啊？OK。咁你都係好熟嘅，你知啦。
之後另外下譬如eye injury 啦，受傷眼嘅受傷，我哋點樣處理啦？我哋自己望翻，你自己望翻眼受傷點處理咧？咁另外就係、之前都講過咧，就係一啲牙嘅受傷啦，係咪？牙齒嘅受傷即係你撞甩牙嗰啲處理嗰啲咧，咁你又望下啦，即係個 cover 嚟㗎。dental 嗰度 dental injury，OK， 有講個牙嘅上面啦，即係點樣處理？你只係揾翻個課，你就見到好簡單嗰啲，OK。咁另外就係講緊之前我哋另外講一個病理情況係咩咧 ？shoulder impingement，shoulder impingement， 腰風撞嘅。其實腰風撞最咧個經理係邊啲肌肉受影響嘅咧 ？shoulder impingement 啊。又話嗰度啊 shoulder impingement， 即係我哋有 shoulder impingement 咧，一定就牽涉緊腰部肌一級㗎啦，即係啲肩軸、肩膊嘅旋轉肌嘅嗰個叫做肌一級啦，肩袖肌群啦。咁有啲咩 spinatus 啊、spinatus 啊嗰啲咁嘅嘢啦，一堆啦，係咪？呢啲喺度，咁你都要識分就係究竟造成咗啲 shoulder impingement 係關邊啲肌肉事咧 ？Teres facial 關乜事啊？ OK， 得唔得？掂咯，自己睇翻喎，揾到嘅應該係嘛？需要邊喺度？關啲咩嘅事？會造成咗呢個需要邊嘅？得唔得？揾到啦嘛？得唔得？前面呢啲爆分呢啲，揾到啦？嚇？揾到啦 ？OK， 好，咁嗰度咧，識揀嘅應該就。True and false 嗰啲已經特別講啦嘛 ，True and false 我覺得呢啲2分1機會基本上都係買公字嘅啫，好吧？咁呢啲我哋自己睇啦，呢啲好吧？頭先我同佢講嗰啲 maybe 都係啲選擇性嘅嘢嘅啫，即係唔需要好細去睇嘅，即係嗰啲我哋直接寫嘅。OK， 咁都係你分到嗰個範圍，基本上你有分嘅話，我覺得都應該可以20過晒。跟住 True and false 咧，我唔特別分啦，因為我嗰20就睇錯數嘅啫，因為上面21機會你都買得中㗎啦，好冇？咁唔特別。仔細嗰度，咁嗰度有20題嘅，OK， 1分1題嘅啫，係啦，好彩你係20啦，好彩你可能就係10嘅，真係好好彩可能就真係錯晒我都見過嘅，即係你買晒 true 嘅嘛，我見啲人係咁嘅，買晒 true 但通常都，咁呢個冇乜可能講咧，即係個出題方法你會錯嘅，咁但係都會錯到一啲嘅，不過就我哋自己溫下啦，嗰啲我唔特別逐個講啦，咁集中翻咧，下面大家應該通常咧，嗰個就係分高低啦，同埋大家會比較。冇温水就氣拳嘅照，係啦，你唔好氣拳，因為你一氣拳咧就掹唔到啦。我當你40分你攞晒咧，我想點樣比咧都比唔到啦。好，咁先講一啲頭先提到咧就係話呢啲你要温得好仔細㗎啦，因為你要識寫得翻出嚟嘅。係啦，跟住咧就係抽筋 muscle cramping，OK， 有咩 strategy 可以 prevent 呢一個 muscle cramping 啊？有咩 strategy prevent muscle cramping？ 起碼都寫到4個俾我啦，得唔得？起碼都有4個策略啦，係咪？嗱，天道酬勤啊，我覺得作為其中一個宗旨，係啦，你肯聽，你肯温，基本上都應該差嘅呢個考試一定，你冇得差嘅咁講，係冇得差嘅，得唔得？掂咯喎，好唔好？掂咯喎，揾到啦嘛 muscle cramping， 得唔得？跟到嘛？好。跟住我哋上堂就玩個 tapping 嘅 ，OK，
，OK，typing 上面咧，我哋type 嘅目的係咩先？你唔係話 type 啊嘛？個 A 得。咁呢一個咧，起碼都可以寫到好多嘢呢個，係嘛？起碼你寫到好過嘅話，寫到好過。跟到喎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仲講到咧 return to play， 再嚟 return to play， 大家都講到場啦。return to play 咧，基本上我哋有啲 criteria， 有啲 criteria 要 fulfill 到嘅，即係你嗰啲 criteria fulfill 到，你先好係一個叫安全去翻返去你玩嗰個運動上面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喺呢個部分咧，起碼寫到5個 criteria 咁睇到啦，得，寫到5個 criteria 咁睇到啦。跟到啊！好，咁就好深層啦，我哋聚焦晒嗰度基本上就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再集中啦，再集中一啲實際嘅 scenario 啲 case 啦。咁啲 scenario case 都離不開咧，好似我之前有啲似你 present 講譬如一個運動員點樣整餐機，點樣處理嗰啲嘢啦，都係差唔多嘅 present， 咁都詳細嘅呢個情況得唔得？咁咧好多時我哋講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常見嘅啲傷患啦，得唔得？咁嗰啲常見傷患即係譬如講緊你見到一個咩 scenario 啦，譬如我當扭計計咧，即係呢啲 scenario 嘅話，咁你都要知道咧，你就要採取一啲我哋講嘅成一啲 rehab program 啦。咁我哋 rehab program 咧，基本上應該有一啲明確嘅目標嘅，係咪？咁你要識得去諗呢啲有咩明確目標啦，定一啲 rehab program 嘅一啲目標啦。另外就係答緊都話，如果呢啲咁樣我哋你拗柴嘅話，你做完呢科嘢有冇運動員同埋同你講係有冇拗柴咁樣？係啦，咁你要定一啲rehab program 嘅一啲亦都呢啲知識嚟啦。係啦，你腦裏邊如果係一片空白咧，你又有啲喺度發泄啦，係咪？咁你驗證下你嘅揾法相關嘅有冇？即係我想你集中啲溫書啊，因為如果你溫翻晒10份 lecture 咧，我知道都係嘅。都裏面嘅嘢都深嘅，都會有啲 rehab 嘅啲呢樣嘢。咁但係佢好聚焦咁睇翻一個，我而家俾你嗰個實際嘅 scenario，我覺得係你讀完晒成個所有嘢咧，你識嘅話都係對你有啲實際作用嘅。咁所以譬如有個受傷嘅話啦，當拉傷啦、拗柴啦呢啲啦，咁如果你應該做好你都有個基本概念就話，我都調翻個 rehab program， 你 set 個 program 啦，即係譬如你做啲乜啦，咁就冇幾個啦。咁但係咁你如果好冇印象嘅話，完全唔知咩㗎，你自己揾翻書啦。好啦，咁特別係咧，你應該有個 make sense 嘅一個決定咧，就係有人問你讀嗰啲嘢㗎嘛。咁頭2-3日嘅時候咧，喺成個頭2-3日呢個 cover 嘅階段咧，喺呢頭2-3日你應該咧有咩係唔應該做咧？有咩要避免咧？都動唔到。譬如你寫喐動唔可以喐太多，你寫英文要表達出嚟。係啦，即係譬如類似呢啲，嗱，起碼你有個概念，你知道，咦，好似聽落流流地喎，咁你就可能諗下，你就再翻去聽翻 recover， 即係 recovery 嗰度咧 ，what should be avoid？OK，first 3 day， 即係頭2-3日有啲乜要避咧？咁你又攞翻多啲 concept， 係啦，咁你要再寫翻啲再到位啲嘅嘢，係啦，你咁寫好過唔寫嘅，我覺得好過。當你寫嗰啲譬如都乜書呢啲咧，人詞嘅我咧見到你都唔係好對
有啲人點解走過嚟喺度問我，喂，做咩我爛機咁樣？我好仁慈坦白講，跟住分出嚟就寫出啦。喂，你份 Excel 你交8月俾後面嗰啲，甚至俾你有真係俾我。跟住佢睇翻前面嗰啲，我俾埋你都唔啱。你 Excel 嗰啲我都着兩都錯啦，咁佢就即刻都知道自己就喺 Excel 上面咧就採取一個投降嘅態度咧，咁真係幫唔到嘅。所以照寫都 too much。OK， 照寫住先，但係可以更好，可以更好。咁再更好嗰啲咧，就喺錄史裏邊揾啦，得就可以做好啲㗎啦。咁掂啦，跟住咧就好。咁通常我哋之前教過啦，好實際啦 ，Sport Massage 嗰個上同大家做過啦，做得都幾唔錯啊，我覺得算係。咁但係另外一個好常用嘅技巧咧，就係 tapping 啦，係咪？咁所以 tapping 上面咧，好似呢啲 case 呢啲 scenario 咧，通常我哋都採取 tapping 㗎啦。咁咧就成個 procedure 嚟咩 ？tapping procedure， 成個 tapping，ankle 嘅 tapping 嘅 procedure 應該要識啦，寫得翻晒出嚟啦，係咪？呢個咧寫到嘅話咧係關鍵啊 ，OK， 好長嘅，好多嘅，即係你寫得翻晒咧。就好多分㗎啦，得，即係臨入考試嗰度都要分一分嗰啲就揾下啲啦，得，掂咯喎，好多分話俾你聽 ，OK， 等於成個 MC， 係 ，OK， 所以集中啲去揾下呢啲，得唔得？一條唔着啊！如果今日冇翻學嗰啲咧，你又同我真係 friend 嘅話咧，你想救緊命嘅話咧，你就高進落去嗰啲就係呢啲啦，得唔得？但係你想叫生街佢嗰啲 friend 嗰啲，你係小人或者生出嚟佢係小人，咁你會同佢哋啲啊，即係你啲老師長你啦，呢啲識人啦，喂，好聚焦咯喎，得唔得？嗱，時間打唔得好啊，好集中地同大家温咗書啦，得唔得先？跟唔跟到先？最緊跟到，好。嗱，大家準備畢業啦，即係我而家呢科都難嘅，係啦，咁但係我希望將呢個難度係數減低，令到大家好過啲。天道酬勤啦，你係勤力嘅學生，你有勤力，你有上進，聽我講嘢咧，基本上字字珠璣，咁你基本上咧都好難考得好嘅。你考得出㗎啦，除非你考得一手嘅，你考得唔好真係你要同自己講，咁樣你都考得唔好啊，即係你自己唔錯啫。因為好人啊，我覺得好集中啊，我覺得得唔得？夠唔夠集中？夠啊！夠啊！你嘅滿嘅笑容啫，我知應該都好集中㗎啦，得唔得 ？OK。唔係拉 curve 咁好似我覺得。都係睇大家自己係咪？自己攞幾多啊嘛？咁呢個世界最好啊，唔係拉 curve 就最好啦，公平嘅世界係咪？最好全部過300四，最開心係咁啦，係咪？啱啊！因為睇自己嘅啫嘛，你唔拉 curve 㗎嘛，係咪？頭先嗰啲全部都係啱啊，全部熱門嘅。咁你滿意笑容，因為我哋都俾到即係溫習嘅重點嚟㗎啦，咁都好嚟㗎啦。好，咁就冇乜初開為主㗎啦，基本上係啦。大家我諗80分基本盤啦 ，OK， 但係應該可以再多啲嘅。咁但係你話初日科數都冇特別大家睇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就睇翻大家平時有冇上堂啊咁樣嘢 ，OK， 同埋大家有冇長嘅時候，究竟你温得熟唔熟嘅啫？你温得熟，你又記得翻晒啲嘢，寫得再好啲，係啦，你寫得好多。自己嘅意思嚟表達係 OK 嘅，我明白到你表達嘅意思係 OK 嘅，我都 OK 嘅。我就係咁樣講法。我有冇特別問題？對於個 exam 嘅温習基本上係清晰。好，咁咧就仲有10分鐘到。如果 exam 嗰度係冇特別問題，大家都清晰嘅話咧，仲有10分鐘到咧，咁我哋就會開放 quiz 嗰個俾大家去做嘅，得。咁呢10分鐘。你可以 read， 你又可以温下書，
咁一陣間 speech 咗就可以完㗎啦。不過如果你有問題嘅話，你可以留低問嘅。包括我所教嘅所有嘅學科內容。